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炸雞。嗱，呢一隻炸雞咧，我係跟咗少少一啲即係市面上喺街度有得賣嗰款嘅炸雞咧去嚟做㗎。咁啊，當然我係唔會知道人哋嘅食譜係乜嘢啦。不過我係想試下嚟做㗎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今日咧我哋就睇下可唔可以複製到呢一個咁好食嘅炸雞啦。嚟啦喂！嗱，做呢個炸雞咧，其實我哋最緊要咧就係嗰個醃料，而有一種醃料咧，我哋係要自己溝、自己撈，係有少少化學嘅知識先至做得到㗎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做呢一個 buttermilk。好啦 ，buttermilk 點做出嚟咧？首先咁啊，梗係要有 milk 啦。好，呢啲係一般市面買到嘅全脂牛奶。然後我哋揾啲新鮮嘅檸檬。切開佢一半啦，將嗰啲檸檬汁倒落呢一個牛奶嗰度。同學們，牛奶遇到酸嘢會發生乜嘢化學作用啊？牛奶咧係會凝固嘅嚇，咁我哋呢一個 buttermilk 咧，我哋就係需要呢一樣嘢啦。我哋要將咧呢一個牛奶同檸檬，甚至乎你冇檸檬咧，用白醋都得㗎。咁你一杯牛奶咧就對大概1湯匙嘅酸性液體，咁你加咗落去咧，嗰個牛奶咧就會凝結起嚟啦。咁呢一樣嘅 buttermilk 去醃雞咧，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佢可以將隻雞咧嘅肉咧嘅纖維啊打散咗佢，就令到佢更加腍、更加滑。OK， 咁所以咧用 buttermilk 去醃雞咧，尤其用嚟做炸雞嘅雞咧係非常之好嘅嚇。咁啊記住呢樣嘢咯噃。好啦，咁你而家見到咧佢有少少凝固咯噃，不過都唔好搞住，我哋要等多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再調味就可以放個雞落去醃噶啦。而家做乜？而家去切一切啲雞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買咗一啲大雞髀啊，呢個都係凍肉鋪度買噶啦嚇，咁樣咧就最好連埋呢一個上髀嘅部分。咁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就係要將嗰個上髀啦同埋雞髀咧分開㗎。咁我哋咧就摸一摸個雞髀啦，呢度有個較位嘅，咁我哋咧界一界落去，然後咧圍住佢界，圍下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好快切咗出嚟噶啦，非常之簡單㗎吓 OK， 唔使又斬又成，你睇下幾快手，搞掂 OK， 咁啊切好咗咯噃，話咁快咧，得 buttermilk 咧已經係搞掂㗎啦吓，咁啊大家可以望下啦，得俾大家睇下，你會見到咧，已經係粒粒嘢㗎啦，見到啊？已經做咗啲 buttermilk 出嚟啦 ，OK， 好正啦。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做調味咯噃。嗱，出邊嗰啲咁嘅炸雞點解咁好味咧？因為個味道咧就真係好重嘅 ，OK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你一陣以下落嚟嘅片段咧，你就會覺得吓咁誇張㗎。所以咧，即係你唔好以為淨係炸嘢你唔可以食咁多，其實咧呢啲咁重味嘅嘢咧，你都係唔好食太多嘅，尤其喺街外㗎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平時啊，我哋食炸雞嘅，即係我屋企啊，我都會盡量咧係自己做。咁啊，自己做咧，咁你知道嗰個份量咧，你落咗啲乜啦，你點樣去調教啦，咁樣咁其實咧係會好啲嘅嚇。OK， 不過我哋今日咧係想整好味啲，咁於是我就示範俾你睇咧，嗰個味道係去到咩程度啦。好啦，鹽、蒜粉、洋葱粉、黑胡椒，嗱呢個咧都只係開頭醃雞嗰陣時咧嗰個底味嚟嘅啫。一陣咧我哋炸嗰陣時咧，仲有一層味咧喺嗰個皮上面嘅，冇錯，好多味㗎係 OK。繼續，我哋咧撈一撈佢，好撈完之後，可以咧攞翻你啲切好咗嘅雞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放落去啦。就係咁，你醃住啲雞，起碼醃2個鐘頭。不過咧，最好咧就係醃過夜，即係話如果你第2日想食嘅話咧，之前嗰一晚做定我哋頭先嘅步驟，擺落雪櫃醃佢一晚，咁啊第2日咧攞翻出嚟咧就最好味㗎啦嚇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醃一醃佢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啲雞咧就醃咗2個鐘啦。咁啊，再提提大家，就係醃過夜就係最好嘅。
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準備炸噶啦噃。炸之前咧，我哋就要上粉嘅，而個粉咧就係要溝嘅，溝下佢先。好嗱，我哋準備咗咧就係一啲高筋麵粉，咁啊即係用嚟做麵包嗰啲啦。點解用高筋麵粉咧？因為咧係會令到嗰個脆皮係再脆啲嘅。咁啊於是乎咧就一定要用高筋麵粉啦。冇嘅話用呢一個中筋都得，不過咧就冇咁脆咯。但係千祈唔好用低筋麵粉嚇。好，麵粉喺度，跟住咧我哋要加唔同嘅味道咯噃。哇，犀利喺呢一度，話咗重味噶啦，鹽啦。跟住咧有呢一個thyme 啦，跟住咧呢一個 oregano 啦、rosemary 啦，然後咧就有呢一個芥末粉啦，然後呢個 paprika 嘅倒晒落去先，仲有噶 boom 黑胡椒、蒜粉、洋葱粉同埋薑粉嘅。嗱，我都話我盡量複製噶啦，希望個味道都似我自己食過呢一個食譜咧近嘅係。撈勻佢，跟住攞翻啲雞出嚟。咁而家你要做啲乜嘢咧？當然用手啦。我哋咧就攞個雞髀先。哇，個皮咁樣啊，正啊呢啲。哇，爽啊！好，咁樣放落去，然後雞上髀啦，又揀啲粉，盡量咧撈勻佢，擁實佢。好啦，就千祈咧唔好心急啊嚇！你見到咧有啲露咗出嚟嘅皮咧，即係濕濕地嗰啲咧，你一定要撲翻粉上去。我哋係唔想見到有任何濕嘅地方出現咗，全部都要用粉蓋實佢啊！好，洗完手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炸嘢㗎啦噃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嘅油咧已經係熱到咧，大概咧就係175度攝氏175度到啦嚇。咁嗱，我咧今次係用咗呢一個鑄鐵鍋去炸嘅。咁你屋企嘅話咧，你要留意翻啦。如果你嘅鍋咧保熱程度唔係太高嘅話咧，咁你嗰個火候咧，可能一陣炸嘅時候咧要保持住大啲啦。但係因為我呢一個鑄鐵鍋咧，佢保溫嘅程度都幾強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一陣炸嗰陣時咧，嗰個火咧係會較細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要自己因翻嘅。不過咧，呢一個175度攝氏175度咧，都係做一個參考。用嚟炸嘢咧，其實係最啱呢一個溫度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度嗰個溫度咧已經啱啦，我哋攞咗翻個溫度計先。跟住咧呢個蒸架要出場咯噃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哋要講翻少少背景故事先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出邊食嘅炸雞咧，嗰啲雞咧佢係揾一個架咧夾住。跟住咧咁樣吊住咁樣放落嗰個炸鍋度嘅，隻雞咧係唔會掂到嗰個爐嘅，佢淨係會喺嗰個油入邊炸嘅啫。點解會咁做咧？因為如果隻雞一抌落去，佢就會沉噶啦嘛，一沉掂到嗰個底咧，佢就會燶噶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唔會揸住隻雞喺度炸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冇辦法啦，將貨就價。喺屋企做嘅話咧，我哋揾一個蒸架就放喺咧呢一個炸鍋入邊嘅底部，咁啊等啲雞咧去炸嗰陣時咧唔會掂到個底，就係咁解咯。OK， 好，放落去嗰陣時小心啲。喂，夠唔夠㗎？哇，啱啱好。哎呦，嚟料啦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炸啦噃。多餘嘅粉咧，我哋要揈走佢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放個皮落去先啦。最正係咩嘢啊？要冚住佢嘅噃，冇錯。喺出邊嘅炸雞咧，佢哋都係咁樣冚住嚟做嘅。咁我哋要炸幾耐咧？因為我哋啲雞髀咧唔係太大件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大概咧就係炸3分鐘嘅啫。嗱，記住。我用緊鑄鐵鍋，保熱程度又高，跟住啲雞又細隻，於是乎咧炸嗰個時間咧唔係太耐嘅啫嚇，你要記住呢一點啊嚇。仲有，唔好嫌我長氣，顏色仲要過呢一個時間，於是乎咧，你就算冚住都好，你一定要間唔中睇下隻雞咧會唔會太過深色 ？OK， 如果太過深色嘅話咧，但係又未熟嘅噃，較細啲個火，好唔好？繼續。時間夠，打開蓋望一望，哇，顏色唔錯，顏色真的不錯。好，跟住我哋要反一反隻雞，哇，係咪好似？係咪好似？跟住我哋咧揭開咗個蓋，再炸多佢3分鐘 ，OK？ 有嚟啦，好啦。啱啱又炸咗3分鐘咯噃，你可以望一望啦。哇！大家睇下先，真係唔好講笑。Look at this，
係咪都好似啊喂？跟住我哋放喺一個有架嘅盤嗰度 ，OK， 滴一滴啲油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放喺度，等佢攤凍一陣先。咁啊，等佢吹乾一陣咧，嗰啲皮咧就會更加脆㗎嚇。哇！真係急不及待想食啊！等我炸埋其餘嗰啲雞先啦喂。食嘢啦喂！哇！真係揀邊嚿好咧？不如揀個雞上髀吔下啦。哇！好，成生啊！哇！好 juicy 啊！放翻雞先，淨係攞呢塊雞皮啊！又粒粒，好好味！你都真係要試下，我每次都係咁講，但係你都真係要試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多謝大家，食炸雞啦！哇！